好，大家好，我哋再一次一個禮拜又翻到嚟啦。咁呢一堂咧，我哋係即係我哋開始進入咗一個新嘅題目啦。咁呢個題目咧，其實係講關於聖經神學。咁但係你會覺得，哇，聖經神學係啲咩嚟㗎？其實咧就係想從一個整體嘅角度咧去睇一啲咧，可能喺大家之前查經啦，或者去即係聽道啊，或者你其他嘅。因為咧，我哋華人教會咧有一個好習慣嘅方式咧，就係我哋好按書卷嘅。咁所以咧，變相咧，我哋咧當有一啲跨書卷嘅嘢出現咧，我哋就開始唔知道點樣處理嗱。咁所以咧，同埋咧有啲叫做聖經嘅大概念咧，我哋咧係會比較弱啲嘅。咁所以咧，今日咧就想從一個咧我認為最重要嘅聖經神學開始，就係聖約啦。即係因為我哋本聖經，我哋講咗好耐，就係講關於舊約同新約啦。咁都係一個約字嘅。其實聖經咧本身係一本約書嚟嘅。咁但係我哋點樣理解呢個約咧？咁咧就所以咧好需要咧，大家咧即係我哋真係今日咧要即係打開本聖經咧，我哋去睇下唔同嘅經文咧，究竟咧係做啲咩嘅。咁同埋咧我 PowerPoint 度冇寫，但係其實咧我呢一堂咧，我係根據住一本書去做。呢本書咧叫做《這根基》，咁咧《這根基》呢本書咧係一套咧係俾猶太歸主者嘅初信栽培嘅素材嚟嘅。簡單嚟講就係咩咧？就係同一個猶太人去，如果佢信咗耶穌，佢要做一個點樣嘅栽培，讓到佢知道咧，即係猶太人嘅信仰點樣轉化成為一個基督教信仰。咁所以咧，其實對於佢哋嚟講咧，有啲嘢喺猶太人嘅眼中咧係一啲好自然嘅概念，但係我哋當打開我哋本聖經嘅時候咧，其實對我哋嚟講咧，有一啲嘢咧，我哋係需要補充翻。所以咧，今日咧就好想透過呢個題目咧去講。咁就進入開始之前咧，咁我哋一齊祈禱啊！天父，我哋多謝你，你俾我哋咧再一次翻到嚟課堂嘅當中，我哋咧可以透過閱讀你嘅話語咧，我哋可以去敬拜你，去認識整本聖經嘅脈絡。係啊，主啊，我哋其實咧，我哋喺即係信仰嘅入邊咧，我哋可能有啲嘅面貌咧，我哋都好少睇，無論係整本聖經嘅脈絡啦，或者其實我哋應該點樣去明白呢個嘅信仰咧？其實咧，我哋有啲時候咧，我哋都好少從一啲唔同嘅角度去理解。主啊，求你今日睇透過聖經嘅神學，透過約嘅概念，我哋知道咧，更加明白咧，整本聖經啲人物點解佢會有呢個咁樣嘅理解，點解咧佢會有嗰個嘅概念，以至咧當我哋去即係重新檢視我哋嘅信仰，同埋咧我哋去面對我哋嘅生活嘅時候咧，我哋更加能夠知道咧呢個約嘅概念咧點樣可以影響到我哋咧去同神嘅關係。主要求你去幫助我哋有呢一個嘅理解同認信，求主去帶領我哋。以上祈禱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名字。好，咁啊，好快講下上堂啦。咁上堂講咗一部分係講緊我哋本即係中文聖經嘅歷史啦。咁啊，另外嗰本咧就係講到呢個唯獨聖經嘅理解嘅。咁啊，所以咧後半部分咧就希望大家咧可以有多少少對於聖經呢本書，其實咧佢本身經過咗嘅千錘百煉啦，同埋有唔同嘅人咧，佢係有一個釋經嘅傳統喺入邊。咁亦都去聽下唔同嘅世代佢究竟點樣演繹呢本嘅聖經。以至咧，我哋可以有嗰個嘅力量，同埋有嗰個嘅即係願意嘅心咧，去到咧真係鑽研喺呢本聖經入邊。咁嗱，咁我就想大家逐樣去講下嘅。嗱，其實咧我哋咧如果我哋今日咧要去比較信仰當中約嘅概念咧，比較常用嘅理解咧係分約。咁我想問下啦，對你嚟講，我哋逐個講啦。你認為咧分約嘅對象係邊個？大家可以喺個 chat box 度講嘅，唔一定開咪講嘅。你認為分約嘅對象係邊個嘅？在神面前喎，我諗應該係係咪三方面噶？你講咯，即係你咪將所有對象列出嚟咯。咁又係咩？個分約嘅對象係邊個咧？你覺得夫妻二人在神面前咯。？OK，即係夫妻兩個喺神面前啦。OK，誒，時間所限，我就係啦，未見有人答我就落啊。咁立約嘅內容係咩啊？分約嘅內容係乜嘢？分約嘅內容係乜嘢？
咩話？死啦！好多人都唔記得咗，或者即係開始要諗翻，係咪要抄翻結婚嗰陣嘅誓詞出嚟咧？咁樣，你最新鮮啊呢度。我最新鮮啊係啊，，OK 一年多啊嘛，我哋啲 OK，39年前啊。係係嘅，新鮮嚟講可能係我 OK，唔係大大體上你覺得個內容係乜嘢先？大家都講下，或者其他人講下，或者你打喺 chat box 度都得嘅，係啦，OK，睇下先。couples 嘅 commitment，OK，Alan 講嘅係啦，就係即係夫妻二人嘅委身喺對方身上啦。OK，仲有啲乜嘢？我上 盟 counsel 即係約結婚 counseling 嘅時候咧，牧師教係彼此100%委身。，OK，所以啊，係講關於委身嘅。係啊，OK，仲有啲乜嘢？嗯西人嗰句最好啊，西人結婚咧有一句 for better or for worse 啊，咁 for better 梗係冇問題啦，咁 worse 嗯咧都即係我自己而家諗下，可能 too bad 嘅啫，即係冇辦法噶，你委咗身啊嘛，嗯即係我咁諗啦。，OK，好。我通常即係基本上我諗仲有人講緊。OK，exclusively，即係只係對呢一個人嘅，即係個忠誠嘅對象應該係只係對一個對象啦。咁我嘅理解咧，基本上係即係一夫一妻，即係一生一世咁樣個類似嗰啲咁嘅嘢啦。即係所以但係其實個內容咧，現今我哋好多人咧去行婚禮嘅時候咧，通常就係視乎間教堂俾咩，有冇一個模板俾你啦，即係俾個 sample 你啦。一係咧有啲就係自己寫啦，咁自己寫就自己定啦。咁但係咧，我哋即係當然咧，後邊嗰兩個問題咧，好闊嘅，即係我哋違約有冇後果咧？呢一樣嘢我同埋點樣確保對方履行婚約咧？呢兩樣嘢係極多討論啦。咁但係咧，當我哋去諗婚約嘅時候咧，我諗現代人咧會有一個概念嘅，因為現代人咧對婚約咧嘅理解咧係我哋會覺得好虛。唔知有冇人覺得婚約其實係一樣好虛嘅嘢？點解咧？係因為其實某程度上咧，喺我哋立呢個婚約嘅時候咧，基本上咧係冇提及到違約嘅後果嘅。有冇人？即係我知道，如果係年輕人咧，我相信有好多年輕人就係有呢啲掙扎嘅。因為其實我呢一輩人咧，我自己嘅差唔多年紀嘅朋友咧，其實有好多係對婚約呢個概念有好多嘅思考，有好多嘅疑惑，或者係大家啲仔女，或者大家即係如果係孫，但係孫應該冇咁快嘅，即係孫應該未結婚嘅啊。但係大家啲仔女，如果可能真係佢要面對婚姻咧。其實好多時候咧，係後邊嗰兩個問題咧，係好影響佢。咁甚至其實婚約咧，其中有一個好重要嘅特性咧，就係咧點樣確保對方去履行呢個婚約咧？基本上咧係自願嘅，但係咧，如果我哋翻去教會一啲傳統入邊去講咧，其實咧婚禮咧，啲人去參加你個婚禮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見證人嚟嘅嚇，所以少雄你係我哋屋企嚇結婚嘅，即係我哋呢段婚姻一個好重要嘅見證人。你同埋我哋出咁你醒定啲啊你。同埋我哋出教堂嘅時候，你有份為我哋祈禱嘅嗱，係有啊即係其實有啊有啊。係啊嗱，即係其實咩意思咧？其實咧本身婚禮呢一樣嘢咧，其實就係想透過一個咁樣嘅儀式咧，去俾人知道咧，其實咧呢兩個人咧想去履行一個嘅約，而嗰個約咧唔同咧嗱，我哋世俗嘅人通常理解嘅合約咧，就係例如你返工要簽約啦，或者咧香港咧加拿大好啲嘅。香港咧就有好多電信合約嘅，即係嗰啲上網啊、寬頻啊啲合約嘅，即係好多嘢都要簽約啦。咁好多時候都有好多拗數嘅嘢啦嚇。即係呢度通常就係僱傭合約啦。咁我哋咧就好清晰嘅，即係僱傭合約咧就係你有你嘅責任，你都有你違約嘅後果啦。咁但係咧我哋聖經當中咧，你又唔會見到誒。你未必會覺得咧，聖經入邊其實有冇一啲咁樣嘅嘢咧？其實係有嘅，不過咧，我哋要將一啲經文去勾翻出嚟。所以咧，我哋同埋咧，其實
我哋今日咧世俗嘅社會入邊咧所運作嘅時候嗰啲嘅合約咧，其實咧係一種商業嘅運作模式下嘅約嚟嘅。嗰個咧，我哋千祈唔好將咁多嗰個概念咧擺咗去聖經入邊去理解嘅。因為咧，點解話婚約比較近啲咧？因為婚約咧，正如咧頭先有個即係應該 Alan 講啦，其實係一個盟約，盟約係一個唔同嘅概念嚟嘅。盟約咧係一種咧，即係大家互相去為咗未來咧去到立嘅一個盟約，而係強調緊大家嘅關係。咁當然啦，其實世俗嘅合約咧都係好強調個關係，但係佢個着眼點喺個權責嗰度嘅。唔知你大家覺唔覺？你甚至你僱傭合約都係嘅，你講緊呢個僱員嘅責任、僱主嘅責任。僱主履行唔到佢嘅責任嘅時候，僱員可以點？僱員履行唔到個責任嘅時候，僱主可以點？係講緊權責嘅問題。當然權責係幫助我哋釐清關係啦。但係喺神同人中間咧，嗰個盟約咧就唔講咁多權責嘅，因為咧通常咧我哋成日話嘅呢啲一講責任啊，一講呢權力咧就係冇關係嘅人會處理嘅嘢。大家唔熟你就要去咁樣處理，因為人冇辦法去熟晒全世界咁多人。但係同一個時間咧，當兩個好熟嘅人，佢想透過一樣嘢去到表達佢哋嘅關係咧，就係要用盟約啦。所以咧，點解親密關係，當我哋要去到婚姻嘅時候咧，我哋會講及關於婚約呢一樣嘢。點解約呢一樣嘢咧係一個重要嘅概念？所以其實聖經入邊嚟講咧，其實亦都係即係亦都唔係創嘅。但係聖經入邊嚟講咧，佢好強調呢個盟約嘅。相對於其他嘅宗教咧，其實你未必聽到好多關於盟約嘅嘢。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想透過呢個角度咧，我哋去理解聖經一個好重要嘅脈絡，就係盟約啦。你有冇 delete 到？跟住咧就係嗱，其實約係一個聖經當中好核心嘅概念嚟嘅。因為咧如果我哋睇聖經嘅時候咧，如果我哋尤其是睇新約嘅書信，嗱，我知道好多弟兄姊妹咧，我相信可能有好多人咧鼓勵你讀經咧，即係可能係由新約開始睇啦。但係如果由新約開始睇咧，你會一個好大嘅困難嘅，落到去尤其是保羅嘅書信嘅時候。因為保羅書信咧，你唔能夠抽空舊約入邊嘅概念咧，去理解佢所講嘅因信稱義同埋律法同埋恩典嘅關係。嗱，我哋冇辦法抽空噶。所以咧，你唔明白舊約當中嗰個盟約同埋嗰條線咧，去到新約咧，你一定查唔明嘅。咁同埋咧，約咧其實係一樣咧，係由古至今咧係一樣好即係國與國之間一個好重要約束彼此關係嘅一樣嘢嚟嘅。所以其實基本上咧，約咧係一個係由古代世界咧已經係嘗試咧去理順緊兩個群體嘅關係嘅一個工具啦。咁而神咧係就攞咗呢一個工具咧去確立同人嘅關係。嗱，所以咧呢一樣嘢咧係可能對我哋嚟講好陌生啦。點解神同人要立約咧？但係神同人之間其實咧就係神就想透過人嘅一個工具，幫助我哋去建立同呢個即係神嘅關係，去讓到我哋知道咧，我哋應該點樣同佢有個恰當嘅關係嘅。嗱，現代人咧，尤其是即係後現代社會啦，即係我呢輩年輕人咧，好多時候咧就我哋叫做即係我哋要解構啊，或者我哋要成日要將好多嘅即係關係咧重塑。但係其實咧，我哋好多時候咧都錯誤描繪咗我哋同神一個正確嘅關係嚇。咁所以咧，而我認為咧一個好重要嘅基礎就係因為我哋對約嘅觀念好模糊啊。咁喺約嘅呢一方面入邊嚟講咧，本身咧就係一個友誼嘅聯盟咯。但係神同人中間咧，其實就透過幾樣嘢嘅，係透過記號啦、獻祭啦，同埋鄭重嘅起誓啦，印證當中嘅應許同祝福啦，同埋為約而有嘅咒詛關係。嗱，如果你有呢個咁樣嘅概念咧，你就大概明白咧點解會有申命記啦。嗱，申命記咧，其實咧係成本書咧，某程度上咧都係嗱，我哋之前講過啦，佢亦都屬於律法書啦。但係其實咧，佢本身成卷申命記咧，其實佢嘅成卷書嘅結構咧，都係一卷約書嚟嘅，都係咧講緊咧嗱如果你有印象咧，頭咧申命記咧第一到
第五章左右咧，佢係講好多佢哋子民嘅歷史嘅，講緊咧即係以色列民咧點樣咧去即係神點樣同佢哋經歷啦，即係點樣去帶領佢哋啦，亦都咧去點樣咧佢哋去到咧將即係神咧去帶到去即係點樣將神咧去介紹俾以色列人。以至咧，其實神咧就好想咧同佢哋咧係即係一步一步建立關係。但係當建立關係嘅時候咧，就有一個立約嘅儀式。立約嘅儀式咧，其實某程度上佢都最着重咧，就係西乃山嘅約啦。然後就頒布律法，就將嗰個約嘅內容咧好清楚講出嚟，講清楚神想人點，講清楚人可以點樣面對上帝。咁當最後嘅部分，如果你記得咧，就係講緊咒詛同祝福啦。就係做嘅話，你會點？唔做嘅話就會點。所以咧，其實基本上咧，成卷申命記咧都係一個嘅即係成卷嘅約書嚟嘅。嗱，咁當然啦，我哋冇可能34章咁樣咁快去同大家過啦。咁但係咧，其實咧有一個短啲嘅經文咧，我想俾大家去睇到咧一個即係關於約嘅觀念。咁就喺約書亞記第9章。咁約書亞記啊，嗱都係嗰度講明啊，即係金堂咧，如果有本聖經喺隔離咧，係方便啲嘅。咁因為我冇咁多空間咧，將咁多經文印晒出嚟，咁所以大家若是能行，你自己揀啦。咁咧就其中一個好清楚去表達緊約嘅概念，同埋啲人點樣去睇約呢一樣嘢咧，就係喺約書亞記第九章。嗱，約書亞記第九章講乜嘢咧？就係當以色列民咧，即係攻入咗即係迦南地咯。咁就有一個因為神咧就本身就話咧要滅絕晒當地嘅迦南人嘛。咁嗰陣時咧，即係基遍人咧就係其中一個咧，就係即係迦南人見到，喂，哇！佢真係要殺晒我哋啊！咁啊，咁佢哋就諗緊計咧，點樣咧去即係點樣咧去保命啊？咁佢哋咧就扮咧就話係遠處嚟嘅人，咁咧就要同咧以色列民立約，就話咧你要保護我哋啊，因為咧我哋想寄居你啊，我見到你個神好勁啊咁樣。咁咧，約書亞咧就喺冇詢問過耶和華嘅情況之下咧，就同佢哋立咗約。15節咧就話，於是約書亞咧就同佢哋立約，讓佢哋存活。會眾嘅領袖咧都同佢哋起誓。嗱，通常咧嗱，當聖經一講到有立約同埋有起誓咧，即係呢個約已經有效噶啦。咁咧就當佢有效嘅時候咧，咁大家就要按住呢個約去進行。嗱，所以咧其實咧立約咧係唔可以立亂嚟嘅。即係我哋今日成日都話咧，你啲我哋而家手機就冇辦法啦，即係好多嘢無啦啦又要叫你即係 sign 對 contract 啊啲咁樣啦，乜嘢都要簽啦，所以變相大家要簽就簽啦，咁樣婚約都係要簽就簽啦。但係其實咧當時嘅人咧係好認真嘅，因為咧當佢真係簽咗，因為咧你聖經嘅記載咧就係咧欺騙人係但係與方嚟嘅人啊嘛，但係當欺騙人咧，即係當即係以色列民咧，即係篤穿咗咧欺騙人嘅真實身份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哋就陷喺兩難啦，因為咧神係講到明要將迦南七族所有人都滅絕晒，但係另一個角度咧就係約書亞同埋班領袖就同咗基遍人立約，話我唔殺你。嗱，咁點樣咧？即係神就叫你殺佢，但係佢哋就要履行呢個立約嘅精神。佢哋咧就因為佢同佢立咗約咧，所以咧其實以色列民咧就冇殺佢哋嘅。咁而其實某程度上咧就係反映緊咧，其實以色列民嗰種立約嘅精神，同埋佢哋嗰時嘅人咧覺得嗰個約嘅約束力係好緊要，因為點解個約係有約束力啊？係因為佢喺神面前去立噶嘛。即係其實即係佢哋要起誓嗰啲嘢咧，你知道起誓呢一樣嘢咧，即係我哋今日咧就覺得好虛浮啦。你有啲乜嘢你想證明自己係啱，咁你咪去政府嗰度申請話我要宣誓，宣誓我係點點點點點。咁樣我哋就有呢個叫做法律途徑做呢樣嘢。但係以前咧嘅人理解咧，嗰個效力係喺神度嘅。咁所以咧，如果佢違約嘅話咧，神就有嘢去懲罰佢哋嘅喎，所以咧佢哋咧其實睇嗰個約咧係有一個好強嘅約束力。咁而當佢明白，即係當以色列人咧佢意識到咁樣嘅時候咧，就發覺咧，喂，我唔可以殺佢哋，因為我同時間我亦都違背咗即係我同佢哋所立嘅約。咁而立約咧，其實咧唔好少，尤其是聖經嘅約咧，好少係同一個。
即係一個短時間嘅藥嚟嘅。就算可能一啲比較短期嘅藥啦，即係講緊非尼哈之藥啦。非尼哈咧，其實如果大家記得咧，喺即係摩西五經嘅時候咧，非尼哈係即係因為佢忌邪嘅心咧，就即係殺咗即係一個即係行淫事，即係喺營帳幕度行淫嘅人啦。然後上帝就讚賞佢有忌邪之心咧，就同佢立約嘅。咁呢個係其中嗰啲例子啦，係呢啲比較短嘅，係講緊一個家幾代嘅啫。另外一個約咧，我今日冇機會冇時間講啦，就係講大衛嘅約。大衛就轉係同佢嘅即係同佢嘅家立約嘅。但係大衛嘅約其實好得意嘅，因為延伸到耶穌基督身上。不過今日冇時間處理啦。咁所以咧，其實約咧大多數咧係可以代代相傳嘅，同埋佢延續嘅時間係非常之長，直到今日嘅。嗱，所以咧，既然約係有啲代代相傳嘅概念咧，咁即係今日同我哋都有用喎，今日同我哋都有關係喎。嗱，咁呢一樣嘢我哋就要好留心去讀啦。咁同埋違約之後咧，就即係有嚴重後果啦，就係因為咧，即係已經指住神起誓啊嘛，因為要讓我哋全部免得因為我們向佢所起嘅誓而憤怒臨到佢哋，呢個係一個好嚴重嘅後果嚟㗎。咁同埋違約咧就要賠嘅，因為立約嘅時候基遍人呃咗以色列人啊嘛，所以咧以色列人咧都有個權力咧去叫基遍人咧去賠償或者有啲嘢咧去做翻嘅。咁就23節咧就叫做你哋當受咒詛啊，中間不斷有人作奴僕為我神嘅殿咧作劈柴挑水嘅人，即係要做苦工啦。咁雖然佢哋係可以留低，咁留低都可以做苦工嘅。咁但係呢個咧其實就係成個約嘅一個好明，即係你會見到一個嘅反應啦。咁所以咧喺一個咁樣嘅基礎之下咧，咁我哋咧就嘗試咧去睇即係一啲唔同嘅元素啦。嗱，立約咧其實咧就係講緊咧，即係雙方都有履行嘅條款啦，使咗雙方得益啦。古代嘅約咧係為咗確保兩個人嘅關係，而兩個人關係咧好重要嘅就係忠誠嚇。所以其實咧古代世界咧對於呢個 loyalty 咧係一個非常高舉同埋非常重視，同我哋今日唔同啊！我哋今日邊有 loyalty 可言啊？即係我哋今日即係當我哋唔中意嗰個咧，我哋就唔要啦，就拒絕啦咁樣。咁古代嘅人咧就好看重忠誠呢一樣嘢。咁而立約嘅儀式咧就係一個好神聖嘅元素啦。咁就好多時候咧，即係立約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啲宗教元素啦，有時會有獻祭啊，會有慶典啦。咁而立約完成之後咧，通常都會食餐飯嘅。呢個咧，其實如果你諗翻咧，呢一個嘅原則咧，我喺最後嗰章最後嘅部分我會講，其實咧去到新約，甚至我哋今日都有呢啲元素㗎。我哋其實呢啲嘢咧，係我哋今日嘅信仰啊，或者我哋今日嘅即係崇拜啊，或者嗰啲生活咧，係都會出現嘅嘢嚟嘅。咁咧，其實咧如果我哋點樣可以理解到一個約咧，其實咧，你會有呢幾個部分咧，我哋可以理解。咁咧就我哋冇時間去睇呢個羅亞之約。其實羅亞之約係好豐富嘅，因為羅亞之約咧，其實佢讓到我哋明白咗一個好重要嘅道理，就係咧當如果你有留意咧，即係當去到即係當洪水即係浸沒咗成個世界啦，然後咧即係挪亞即係一出咗方舟嘅時候咧，即係其實神咧就話即係其實佢後悔做人喺世，即係佢後悔做人喺世上，但係佢發覺咧，其實就算洪水滅咗世之後咧，佢聞到挪亞獻祭咧，佢就會諗起其實人都係會犯罪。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即係好即係其實係人嘅本相嘅問題啦。但係喺同挪亞立約嘅時候咧，佢就係講咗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我唔會再用洪水滅世。當即係地還在嘅時候咧，即係四季啊、午時啊，一啲嘅季節嘅循環咧係會唔止息嘅。咁其實咧，挪亞係即係有個義務啦，即係其實即係你可以話挪亞看似好似冇義務咁樣，但係佢仍然係活喺呢個世代。同埋咧，如果你有留意嘅話咧，上帝立約嘅對象咧係所有嘅受造物㗎。所以咧，我哋今日咧，我哋咧都其實都係受益於呢一個挪亞之約嘅。縱然咧，其實挪亞之約其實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理解咧，就係咧。我哋還活在世嘅時候咧，其實天理一定有一個循環喺度，四季係會有個循環嘅，晝夜會有個循環嘅，甚至咧，其實我哋可以好相信一樣嘢咧，即係神唔會再用洪水滅世。嗱，我哋有啲時候咧，我哋會覺得咧，
我哋成日即係對比末世嘅影像咧，有啲人就會話哇好多火湖啊嗰啲嘅嘢，但係咧其實你有留，如果你好仔細去睇啟示錄嘅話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釋經咧就係咧，其實上帝係從來唔係用一個毀滅咗呢個世界方式咧去拓出一個新天新地出嚟嘅。上帝其實係更新咗呢個世界，呢個第一啦，呢個 NT Wright 嘅解釋嚟。第二咧就係咧，其實佢如果係咁樣嘅話咧，我哋應該點樣對待我哋依家呢個身邊嘅地球咧？其實呢個就係挪亞之日一個好重要嘅嘢。嗱，咁所以咧，其實咧，就算佢未信，或者就算佢唔信住耶穌都好咧，挪亞之日都同佢有關嘅，因為佢哋我哋今日活喺呢個世界嘅呢個循環係上帝嘅應許嚟。嚇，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呢一樣嘢咧，係我覺得係可以再延伸，大家去諗多啲。不過我哋冇呢個時間，咁啊，大家可以翻去再慢慢咀嚼下啦。咁其實我之後咧嘅幾個月咧，我都會用呢一個框架去講嘅。咁我會主要講兩個好重要嘅約。第一個約咧就係亞伯拉罕嘅約。我哋可能翻教會翻得耐咧，我哋成日都聽亞伯拉罕咧，神咧對亞伯拉罕有個最初應許啦。然後15章入邊咧就確立咗咧，即係嗰個約啦，同埋一個立約嘅典禮啦，同埋咧亞伯拉罕嘅立約嘅記號。嗱，咁而約嘅條款係乜嘢啊？即係神想亞伯拉罕點啊？神想亞伯拉罕咧成為一個大國，使佢嘅名為大咯。佢會賜福俾亞伯拉罕，同埋嗰啲祝福亞伯拉罕嘅人。佢會讓亞伯拉罕咧使人得福，而且可以使萬族萬國都得福。而佢亦都會詛咒嗰啲詛咒亞伯拉罕嘅人。呢個係上帝單方面俾亞伯拉罕嘅一個即係一個條款嚟嘅。咁亞伯拉罕要有啲乜嘢嘅義務咧？其實嗰個義務咧，同我哋今日信耶穌嘅義務咧係好似嘅。因為其實我哋點解今日可以信到耶穌咧？其實我哋要建基於亞伯拉罕嘅約嘅。我哋所以咧，其實我哋睇翻成條線咧，係咁樣追翻嚟嘅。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所有嘢都好虛。亞伯拉罕咧喺即係創世記入邊咧，就已經話咧亞伯蘭信耶和華，耶和華就以此算他為義。我哋成日話因信稱義，因信稱義，其實講因信稱義係乜嘢啊？係因為亞伯蘭咧佢相信耶和華。嗱，其實咧乜嘢叫相信耶和華咧？如果要再拆得細啲咧？用廣東話嘅講法咧，就係咧，我信佢係信實嘅，或者叫做我信，我覺得佢信得過。嗱，華人咧，我哋群體啦嚇，即係我哋通常咧，即係我成日用呢個比喻講，我華人群體入邊咧，你會揾邊個人管錢啊？你唔會揾一個咧，即係下巴輕輕嘅人啦，你唔會揾一個咧，即係甩甩漏漏嘅人啦，你一定要揾一個最穩陣嘅人，最信得過嘅人。嗱，其實嗰個人咧，嗰個信得過咧，其實呢一個嘅信任咧，其實係一個我哋同神嘅嗰個信任嚟嘅。咩意思咧？就係咧，我哋信得過我哋嘅神係會將佢嘅應許實現。我哋信得過神喺呢本聖經同我哋講嘅嘢係真嘅，同埋我哋係可以呼求神嘅時候，神會聽我哋。嗱，其實亞伯拉罕嗰個信係咁樣信嘅。嗱，所以我哋成日咧話信耶穌，信耶穌咧，其實咧我哋嘅真正嘅信咧係應該係用信得過。我哋覺得神信得過，我哋每一個信耶穌嘅人咧，應該都係本持住呢個信念。但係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好多基督徒咧。其實我骨子裏都覺得咧，聽佢兩句講，我知道佢其實覺得上帝唔好信得過。嗱，我哋好多時候都係咁樣。嗱，但係亞伯拉罕點解神能夠稱佢為義人啊？係因為佢覺得神係信得過。嗱，神係信得過咧，就覺得佢係一個即係，所以就算佢為一個義人。但大家知道咧，即係喺神嘅標準入邊咧，冇一個義人嚟嘅。一個義人都沒有啊嘛。但係點解我哋可以稱義？係因為我哋信一個神係真，佢可以救我哋。咁而即係而亞伯拉罕嗰個信實咧，唔單止係淨係講緊，我覺得神信得過，係有行為嘅。佢嘅行為就係即係點解啊？即係地上萬國都必因你嘅後會得福，因為你聽從了我的話。神係看重人對神喺面前嘅信服嘅，所以咩叫聽從佢嘅話咧？唔係淨係聽完我啊嘛，係聽完之後又做啊嘛，聽而跟從啊嘛，即係呢個概念我應該有講過啦
真係太多嘢我都唔知其實有冇講過啊！即係但係希望大家聽過啦。即係呢種聽而跟從嘅上帝嘅説話嘅呢一個嘅理解咧，其實就塑造咗亞伯拉罕佢係一個喺神面前算為一個義人嘅特質。嗱，呢兩樣嘢同我哋今日做基督徒係一模一樣。我哋係相信上帝信得過，我哋亦都因為相信上帝信得過咧，我哋聽而跟從佢嘅説話。呢兩點咧，亞伯拉罕點信咧？其實我哋就要點信。點解啊？係因為我哋係接駁喺亞伯拉罕嘅約入邊嘅，呢個係根據羅馬書嘅講法嗱。而我哋要有行為啦，所以成個嘅概念其實喺舊約已經存在，只不過係我哋好混亂啊，跟住就即係呢個牧師又講下，嗰個牧師又講下，拗下，跟住我哋自己又即係蛇龜又唔認真，咁我哋變相好多讀入咗好多概念，但係好多好基礎嘅概念喺聖經度嚟。聖經就係咁講，亞伯拉罕咁樣信。亞伯拉罕既然稱之為萬國嘅，即係眾人之父啦，即係我哋咁我哋係接駁喺亞伯拉罕嘅約入邊咧，所以我哋係根據住亞伯拉罕，亦都係跟從住亞伯拉罕嘅相信嘅方式去嘅相信我哋嘅神。咁當然啦，嗱呢個就係點解咧？去到新約嘅時候咧，猶太人甚至咧我下次講到會講或再下次啦初期教會拗得好嚴重嘅一個問題就係割禮，因為咧神咧同亞伯拉罕立約嘅時候咧就話人要受割禮，佢個係神同人立約嘅記號。咁對象就係世世代代嘅男子啦，喺屋企生啦，喺外邊買嚟嘅人啦，唔係你後裔所生啦。嗰個就係肉身上邊你留低咗一個記號，我哋係屬神嘅人嚟嘅。但係咧，其實咧，即係後來我哋點樣處理呢一樣嘢咧，我會留翻去下次先講。但係我今次咧就講咗成個約嘅概念先。約咧，其實通常我哋要有啲嘢要記，幫助我哋記得我哋同神係一樣，係一個咁樣嘅關係啊。咁所以而家古時咧，即係就用到割禮，而割禮咧喺猶太人到今日嚟講都係好重要嘅一個記號啦。因為佢有呢個記號，佢就不斷喺身體上面知道佢自己係屬於神嘅人。嗱，咁我哋咧今日咧就我點樣演繹呢樣嘢，我之後會再講啦。咁但係你會見到嘅就係猶太人好珍惜或者佢好睇重呢個記號。呢個亦都係點解猶太人咧，其實佢哋嗰時有堅持嘅原因。咁而呢個約咧，其實係一個永恆嘅約嚟嘅，因為喺加拉太書入邊咧，嗱呢個就係點解我話要你喺新約睇嘅時候，你咁樣先明。神預先所立嘅約咧，唔能夠被430年以後嘅律法所廢掉，使應許失效。嗱，咩意思啊？神預先所立嘅約就係亞伯拉罕嘅約。430年後嗰個咧就係西乃山之約，佢唔可以由後邊律法去 override 咗頭嘅約嘅。嗱，所以咧其實咧點解話咧？其實我哋神同人關係最基礎嘅約咧係亞伯拉罕嘅約。我哋要明白神點樣同亞伯拉罕立約，以至咧我哋去點樣去連接喺亞伯拉罕之上咧去建立同神嘅關係。咁亦都咧去定咗係神同人嘅關係嘅模式嚟嘅嚇。就算係耶穌嚟咗之後咧，佢冇更改到呢一種嘅方式。所以點解話因信稱義，讓到我哋今日呢班中國人可以信耶穌？因為嗱，我哋講緊亞伯拉罕之約，本身係講緊佢嘅子孫噶嘛。佢嘅子孫本身就係講緊猶太人啦。咁但係如果佢嘅子孫係猶太人嘅話，咁點解我哋今日可以信耶穌啊？就係因為原來喺耶穌嚟嘅時候，我哋呢班外邦人好似個接枝咁樣，將我哋接咗喺亞伯拉罕嘅約嗰度。嗱，再一次重申呢個係羅馬書所講嘅。既然係咁樣嘅基礎，我哋就可以咁樣去同得到亞伯拉罕嘅約嘅嗰份嘅應許，同埋嗰份嘅祝福。嗱，呢個就係神嘅心意，亦都係我哋點解話，即係我哋要清楚呢個約，以至咧我哋可以我哋亦都可以按住呢個約咧，我哋可以經歷到嘅就係咧，我哋可以賜福俾，即係我哋可以祝福亞伯拉罕嘅人啦，亦都咧可以即係使人可以得到福氣咯。咁呢個係其實神對亞伯拉罕嘅應許，亦都對我哋一個好確實嘅嘢嚟嘅。所以成個約咧，我哋其實如果係咁樣睇法嘅話咧，我哋就知道咧，哦，原來我哋即係神叫亞伯拉罕，即係話即係地上萬國必因他而得福。我哋好多時候咧，將佢視之為一個宣
宣教嘅應許嚟嘅。其實佢唔單止一個宣教嘅應許，係一個神同人關係定義嘅一個起始點嚟嘅。嗱，所以我哋因為喺咁你話啊，咁喺亞伯拉罕之前點啊？嗰個時代係一個未係好，即係當然有挪亞之約啦，但係佢哋嘅關係係模糊同埋唔清晰嘅。但係當亞伯拉罕即係神主動同亞伯拉罕立約之後咧，神同人關係就有咗個我哋叫做 foundation，有咗一個好重要嘅基礎，有咗第一個人係咁樣同神去建立關係咧。後邊嘅嘢咧就係咁樣不斷咁樣喺亞伯拉罕嘅約入邊去建立上去嘅。好，咁所以咧就嗱，我想大家去花啲時間去重溫少少嚇，用翻呢個表。亞伯拉罕嘅約有啲咩條款啊？我哋頭先講，或者大家可以寫出嚟啊，或者你可以將你記得呢啲嘅部分咧，你可以將佢即係喺個 chatbot 入邊打出嚟啦，即係大家一齊完成呢個表啊，俾少少時間。好，有冇人嘗試下亞伯拉罕嘅約有啲咩條款啊？按翻你頭先聽到或者你喺聖經睇到嘅字眼，用翻啲字眼得噶啦。成為大國咯，最出名就成為大國，OK，Alan 就話土地，仲有咧，我太太話萬國因他得福喎。萬國因他得福，OK，後裔，OK，仲有冇？OK，好，差唔多啦。仲有咩義務啊？如果係講義務嘅話，義務信佢諗咯，下你係你信，你係你係可靠嘅，你係可信嘅。信佢係可靠嘅，OK。記號咧，記號應該最簡單啦。記號國禮容易啊，記號國禮啊。記號係國禮啦，One God Worship，OK，呢個條款。對象係邊個啊？亞伯拉罕嘅子孫，亞伯拉罕子孫，OK。違約有冇講到清楚？有冇違約嘅後果啊？剪除我太太話剪除，OK。17章14節嗯，OK。有效期係去到唔過期嘅，過期，OK。冇過期冇過期嘅，冇過期，永遠啦，OK。因為話世世代代，所以係冇過期嘅。OK，世世代代，OK。好，大概差唔多啦。其實我就簡單咁寫嘅啫。因為條款嗰度我成張 slide 都有噶啦，咁好長嘅。咁其實咧就成個亞伯拉罕嘅約咧，其實係你會見到我哋如果係建基於亞伯拉罕嘅約嘅話咧，其實我哋信耶穌呢一刻咧，我哋就已經進入咗呢個約嘅入邊。而我哋進入咗呢個約嘅入邊咧。其實呢個就係我哋某程度上，我哋初信栽培，某程度上呢個都係好重要嘅部分嚟。呢個亦都係點解佢哋猶太人就會同佢講呢一樣嘢。
我哋進入咗亞伯拉罕嘅約咧，其實我哋係更加能夠明白到究竟亞伯拉罕嘅約對我哋嘅意思，因為我哋係有幸，因為即係上帝嘅愛嘅緣故，我哋可以進入到呢一個約嘅入邊，我哋咧可以因為亞伯拉罕得到福氣，我哋亦都可以使其他人得到福氣。呢個福氣就係我哋可以真真正正去到即係親近神、接觸神、認識神。啊，呢個係亞伯拉罕嘅約嘅一個基礎啦。咁跟住落嚟咧，呢個約咧我就唔特別查啦。咁但係因為咧係好長嘅，講緊西乃山之約，就係當子民咧去到曠野，去到西乃山腳下咧。就即係神咧就呼喚咗摩西啦，然後咧摩西咧就喺即係喺同神相遇啦，就即係40晝夜去聽上帝嘅指引同律法啦。咁咧就攞咗兩塊法板嚟啦，就本身就話咧其實係神同埋子民咧所立嘅約嚟嘅，係即係一個內容嚟嘅。咁係講緊個人同埋群體可以點樣因此得着得福啦。咁而子民嘅義務咧就係要遵守呢啲條款嘅。而就係遵守呢個妥拉啦，就係遵守嗰個律法書啦。咁而佢要點樣？佢哋係可以表明到佢哋係遵行神嘅旨意咧，就係安息日啦。嗱，所以咧，其實你又會見到咧，點解新約嘅入邊咧，翻文士同法利賽人一講到安息日咧，就會咁即係咁跳掣。我形容為，因為咧對於佢哋嚟講咧，如果唔遵守安息日咧，佢哋唔係遵守緊妥拉，同埋亦都忘記咗佢哋嘅身份啦。嗱，所以咧，對於佢哋嚟講，佢哋嘅執着係有原因。但係即係我諗，我哋今日咧就好放鬆嘅，即係對於同埋第一啦，即係安息日係邊一日啦。第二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就係咧，即係大家啲主日究竟係咪得閒嘅咧？即係已經即係各有各啦。我哋已經算係咁噶啦。香港好多人好慘嘅，即係一聽到主日咧，仲慘過翻工嘅。即係教會嘅會議全部堆晒星期日開嘅。咁啊，加拿大有個比相對好啲嘅一啲時間嘅傳統噶啦，已經係。但係我喺香港牧會嘅時候咧，我哋通常禮拜日咧都係踩到好盡嘅，即係我哋係最辛苦嗰批啦。即係唔講牧者，我有時見到啲執事啊，我哋香港通常係禮拜日晏晝開執事會嘅。你可想而知，我哋個星期日會係真正安唔安息得到啦。咁啊，而好多弟兄姊妹佢1到5甚至1到6都要翻工啦嚇。咁所以即係呢個係另一個好大嘅課題。咁而當西乃山之約咧，就係即係當以色列人同佢嘅後裔要去遵守呢個嘅律法啦。咁如果唔遵守咧，就要從民中剪除同埋死亡啦。咁有效期直到永遠嘅。咁我哋下次咧就會講多少少呢個西乃山之約同我哋今日嘅關係，或者我哋應該點樣處理呢個律法同我哋今日嘅關係嗱，因為都好緊要嘅。我哋作為即係我哋今日我哋新約嘅信徒咧，成日我哋都好疑惑咧，我哋啲律法應該點樣處理嚇？其實新約有好多嘅地方係俾呢個指引落嚟。咁我就大概講到呢度啦。咁同埋有大衛之約同非尼哈之約咧，我就 skip 咗啦。咁我就直接咧去講咧一個我今日都好想講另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咧，就係講緊一個喺舊約入邊嘅新約。其實咧舊約嘅入邊咧，當子民即係佢根據住亞伯拉罕之約、西乃山之約，佢哋建立咗佢哋嘅群體，佢哋有王國嘅時期。但係喺王國嘅時期，我哋不斷見到嘅就係佢班子民成功同失敗，即係好多時候都係失敗啦，好少成功啦，但係都有啲成功嘅例子嘅。但係好多時候都失敗。咁去到佢哋被擄嘅時候咧，耶利米書同埋以西結書咧，都有呢兩卷大先知書咧，都有一兩段咧好重要嘅經文咧，其實係講緊新約嘅。其實喺舊約嘅入邊咧，佢唔係佢其實已經係講到明咧，新約係一定會出現，同埋新約出現嘅形式嘅。嗱，所以咧其實新約咧，你唔好認為咧新約係新約先出現嘅。其實喺舊約入邊咧，其實成個形式已經出咗嚟。只不過係當耶穌基督嚟到嘅時候咧，將呢個新約真係即係遵行，即係真係將佢行咗出嚟，真係將佢實現咗出嚟，即係或者叫真係立咗呢個約。因為咧耶利米書呢度講咧就係講，看啊日子將到，我要與以色列家和猶大家另立新嘅約。日子將到嘛，即係嗰陣時咧，其實咧佢係未立呢個新約。但係佢預言之後會有個新約嚟到，咁個新約咧就係嗰啲日子以後咧，我同以色列家所立嘅約係咁樣嘅，我要將我個律法寫喺佢哋嘅入邊，寫喺佢哋嘅心上面。
你哋他們各人咧，不再教導自己鄰舍同弟兄說咧，你該認識耶和華，因為他們從最小到最大的都必認識我。我要赦免佢哋嘅罪孽，不再記得佢哋嘅罪惡，因為這是耶和華說的。如果係咁就好啦，真係各人唔使教導自己鄰舍同埋弟兄說咧，你該認識耶和華啦。咁啊真係牧者啊真係係啊，可以係啊，可以收工啦，真係非常好。我如果有呢個情況，我都好想。但係呢個其實我哋當然要努力啦。但係其實神嘅心意咧就係咧，其實我哋好你睇舊約嘅狀態啦，先用舊約嘅狀態睇先。舊約嘅狀態咧就係咧，其實人好想有啲即係好敬虔嘅人就好想明白信仰啦，明白個律法啦，就透過遵行律法嘅人咧去即係遵行律法嘅方式去到敬拜上帝啦。但係唔係好多人真係可以透過個律法去明白到神，或者叫做將神咧係即係接納神。咁所以咧變相咧就係當即係耶利米書佢喺呢度咧就話咧即係我要將呢個約咧進行一個更新。我點樣去將呢個約咧更新咧？而佢嗰個約嘅內容就寫得好清楚啦。我要以色列家所立的約是這樣，或者其實好清晰嘅，就係我要將我個律法寫放喺佢哋裏邊，寫喺佢哋心上，唔再係咧係俾本書你，唔係兩個法版，唔係再要人教。其實老實講咧，牧師係唔係好需要存在喺新約嘅入邊，因為神親自教你啦。其實我都唔需要存在嘅，真嘅。如果你可以好謙卑咁跟隨聖靈嘅話咧，係唔需要牧者嘅，真嘅。喺呢個約嘅內容係咁寫啦。咁而呢一個喺耶利米書佢嘅預言嘅呢一個所講嘅呢一樣嘢就係將律法放喺佢入邊寫喺佢心上。咁點樣去形成出嚟咧？就喺以西結書度有另一個嘅記載咁講：我必從列國帶領你哋翻嚟，從列邦聚集你哋，令你哋翻到你哋本地。我必灑清水你身上，你哋就潔淨。我要潔淨你哋，使你脫離一切污穢，棄絕一切偶像。咁而好重要嘅一句説話咧，就係我要賜俾你一顆新嘅心，將新嘅靈放喺你哋入邊，又從你哋嘅肉體當中除掉石心，賜俾你哋肉心。我必將我嘅靈放喺你哋裏面，使你哋可以順從我嘅律例，謹守遵行我嘅典章。嗱，好清楚嘅呢度寫。神用一個咩方法去更新佢同我哋嘅約咧？嗱，記住嗰個係更新，咩意思咧？就係人有個義務要去跟從上帝、聽從上帝嘅話，但係發覺人冇好似用佢嘅即係方法，用任憑用律法嘅方法都冇辦法咧去讓人去遵行神嘅話，咁神就用個新嘅方法，就係將聖靈賜咗俾每一個相信佢嘅人。當每一個人嘅心入邊有聖靈嘅時候咧，呢個就係上帝同我哋立約嘅憑據。嗱，你就會見到咧，當從亞伯拉罕嘅約到我哋，如果呢個約佢更新嘅時候咧，我哋嘅個憑據再唔係割禮，再唔係個本律法書，我哋我哋同神關係嗰個憑據就係我哋生命入邊有個聖靈，而呢個聖靈咧係會將我哋嘅心去改變。去將我哋嗰個石心改變。嗱，即係石心咧係一種咧，即係石心係唔識跳噶啦。石心某程度上你就覺得好似一個機器咁樣。即係即係上帝其實佢唔喜悅人，好似一個機器咁樣咧，去做緊一啲佢自己認為啱嘅嘢。我哋尚且對住部電話，我哋覺得佢唔係即係做緊一樣啱嘅嘢，我哋都覺得即係我哋都會掹啦，我哋都覺得哇點解搞到咁樣㗎，好煩啊！呢啲咁嘅手機咁嘅嘢，但係個手機佢唔知㗎，手機覺得我仲係如常咁用緊我嘅程式碼運作咯。我哋唔知道原來其實個手機其實個程式碼有問題㗎嘛。即係如果你係部手機，你想象下，我哋覺得我哋嘅程式碼冇問題，你叫我乜咪做乜咯。但係原來我炒晒車我都唔知嘅。神就話：我唔要你成為一個機器，我要你去，我要將我嘅靈去賜過俾你，你自己就能夠識得分辨乜嘢係啱，乜嘢係錯。嗱，所以其實點解我哋話要有亞伯拉罕個約佢作為基礎，我哋去到更新嘅約，我哋先能夠明白，係因為點解神要將聖靈俾我哋，係因為我哋有呢個聖靈咧。經文呢度就講，使你們順從遵我的律例，謹守遵行我的典章。係神係由頭到尾都好想我哋能夠活出佢立約嘅時候俾我哋嗰個嘅心意，但係發覺我哋做唔到，所以就透過聖靈去俾我哋啦。咁所以咧就另外就有個土地嘅應許啦，就講緊必住係我哋所賜俾祖先嘅地。
嗱，所以咧，其實喺個新約嘅入邊，喺舊約入邊咧，已經去講到好清楚，好似我哋今日應該點樣信耶穌，同埋信咗耶穌之後，我哋應該會有個改變喺度嘅。而其實個約嘅條款就係，我哋再唔係將我哋嘅妥拉去攞好似兩個法版咁樣攞嚟讀，係寫喺我哋嘅心入邊，神會親自成為我哋嘅子民。嗱，最尾呢一句説話好緊要嘅，你們要作我的子民，我要作你們的神。通常咧。俾個牽示大家啦。如果大家讀經文嘅時候咧，你睇到呢一句，你們要作我的子民，我要作你們的神，或者調轉人同神講，即係我哋要作神嘅子民，神要作我哋嘅神。如果你有聽到呢一個句式嘅話咧，其實佢係 remind 緊神咧，或者叫提醒緊神咧，我哋嘅立約嘅關係嘅。呢句係一個立約嘅公式，係一個呼喚嘅工具嚟嘅。所以我哋都可以咁樣祈禱嘅。神啊，我哋係你嘅子民，當我哋有需要嘅時候，我求主你作我哋嘅神，你俾指引我哋。其實係一個好有根據嘅一個經文嚟。我哋原來有個約喺入邊，就呢句説話咧，就唔係一啲即係念口簧嘅嘢，係因為我哋好深信神係同我哋有個立約嘅關係，所以當我哋按住上帝嘅約去同神講話，我哋現今作你嘅子民，求你作我哋嘅神去幫助我哋啦。其實呢個就係點解詩篇啲作者好放膽向神祈禱，乜嘢都夠膽祈嘅原因，係因為佢相信我哋作佢嘅子民嘅時候，神係一定會作我哋嘅神，係上帝係從來冇離棄佢嘅子民嚇。咁所以當若有呢個條款嘅時候咧，即係神就會聚集啲以色列人翻到嚟啦，同埋喺屬靈上面去潔淨以色列啦。嗱，其實呢個都係一個特點嚟嘅，因為點解特別提及到潔淨咧？之後會後少少會講。咁同埋咧，即係神會讓到我哋咧有嗰個嘅能力咧，去實踐到即係聖經嘅教導。咁而個義務咧，就係咧其實就唔再睇個行為啦，係睇我哋嘅內心有冇更新，係我哋有冇接受到上帝嘅聖靈，將我哋嘅石心改變成為一個肉心嚇，係唔係講緊再係講緊人有單方面要俾啲乜嘢嘢出嚟，而係神咧佢親自咧去更新改變我哋嘅心。所以約嘅記號就係聖靈嚇，好緊要。所以嚟到新約嘅時期，我哋每一個人，我哋真真正正見到我哋係咪一個基督徒咧？所以我都有成日同啲弟兄姊妹講，我點樣去相信呢個人係咪一個真正嘅基督徒咧？最基本嘅就係我喺佢身上能唔能夠睇到聖靈嘅同在嚇，呢個係好緊要嘅。所以我哋好多弟兄姊妹咧，一聽到聖靈就驚咧，你小心啲啊！你諗清楚，你係咪信緊神？我哋唔可以拒絕聖靈㗎。如果我哋相信神嘅話，如果我哋真係太過即係太過唔習慣去即係親近聖靈咧，咁啊睇下之後我哋嘅即係更深嘅生命課程有冇辦法幫到你啦，即係 deeper life 嘅課程之後嚇。Anyway，咁當我哋睇到呢個更新嘅約咧，其實咧呢個更新嘅約咧，其實喺新約入邊咧都有去特別去提及到呢一樣嘢，就係希伯來書第八章第七節咧，就係講緊第一個約如果冇瑕疵嘅話咧，就無需再尋求第二個約。所以基本上新約嘅作者咧都好清楚咧，就係喂，其實咧係真係有一個必要去更新嘅約嘅。同埋咧，原本立約嘅對象咧就係以色列家同猶大家啦。但係以弗所書咧就講咧，外邦人本是局外人，基督徒係藉住基督先係能夠納入喺個約嘅入邊。嗱，所以我哋今日咧，我哋唔可以脫離我哋猶太嘅根基就係亞伯拉罕嘅約，但係亦都我哋唔能夠咧即係去否定咧，其實即係成條線嘅延續，我哋今日都可以有份。咁所以咧，其實更新嘅約咧，就係簡單嚟講咧，就個條款就係除掉石心，活上肉心，赦免咗罪孽啦。咁同埋咧，信心同埋信服係我哋嘅義務嚟嘅。其實真嘅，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忘記咗信耶穌都有義務㗎。我哋信咗耶穌，唔係叫你去即係我哋好多時候即係華語嘅基督徒就好強調，我哋嘅義務係奉獻啊咁樣，唔係，你要信服上帝，跟從聖靈嘅帶領。咁我哋嘅對象同係以色列啦，同埋係藉住基督即係基督進入嘅基督徒啦。咁違約有啲咩後果咧？我打個問號。咁等大家自己諗下啦，又或者大家自己查下聖經睇下啦。咁就即係有效期係永遠嘅。嗱，我知道咧，其實咧對好多弟兄姊妹嚟講咧，頭先我呢
大概50分鐘所講嘅嘢咧，都好陌生嘅，或者未試過用呢個框架去睇聖經，睇成個聖經佢所講嘅嘢。約係一個好，因為係一個好跨越聖經去睇嘅一樣嘢。但係咧，我想將一啲我哋今日嘅生活習慣去勾翻出嚟。其實點解今日會有洗禮嘅？洗禮點解會係我哋即係洗禮同埋聖餐？點解係我哋兩個好重要嘅禮儀咧？因為如果你翻去以西結書，我哋頭先睇嘅經文嘅入邊咧，第一句咧就神已經係話我必灑清水喺你身上，而你哋就潔淨。而其實本身咧，洗禮本身嘅即係禮儀係一個潔淨禮，係使人得到潔淨，即係將一個人可以即係洗乾淨，以致佢可以親近神嘅。嚇咁而呢個真正嘅潔淨咧，就係即係我哋去信耶穌講我咁，所以點解我哋即係耶穌佢喺開始佢嘅職事嘅時候，佢都要行即係行洗禮啦，即係佢都要潔淨佢自己嘅身體啦，即係即係亦都要去就係見證神嘅即係嗰個佢同神嘅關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你會見到咧，其實有潔淨同埋脫離一切污穢咧，一來係一個潔淨禮，二來咧，其實亦都係咧一個人咧，我哋今日點解會有洗禮呢樣嘢，係讓到我哋咧可以知道咧，見證神係點樣去到咧，即係將佢嘅指紋改變過嚟。第二個我哋最重視嘅禮儀咧係聖餐。嗱，聖餐咧，如果我哋記得或者我哋睇翻馬太福音嘅經文咧，就係講緊咧點解我哋每一次領聖餐嘅時候，我哋都盡量啦，即係我哋每一個即係牧者或者商禮，我哋去分發聖餐嘅時候，或者即係或者叫牧師去 round up 嘅時候，一定會話呢個葡萄汁咧係神係話呢個耶穌立約嘅血。點解係立約嘅血啊？係因為咧耶穌佢喺設立聖餐嘅時候，佢就講我喺十架上我將要去受被釘嘅呢個行為，本身就係一個立約嘅一個憑據，係俾人知道神同人係有一個約喺度。嗱，所以我哋每一次領聖餐咧，係真係提醒緊我哋係一個有同神有約嘅人嚟嘅。嗱，我哋唔係隨隨便便嘅人。嗱，我哋好多時候當基督徒，或者我哋自己都覺得自己好似好虛啊。我哋對我哋自己身份唔係好認識，但係其實聖餐係一個不斷提醒緊我哋係邊個，我哋嘅身份係乜嘢嘅一個儀式嚟嘅。咁啊，所以當耶穌佢即係設立咗聖餐，其實就不斷讓到我哋去諗翻嗰個儀式。嗱，記住即係嗰個係一個儀式，唔係一個記號嚟嘅。即係佢當然係一個立約嘅記號啦，我成日話。但係其實佢嚴格嚟講係一個立約嘅儀式嚟嘅，因為我哋每一個人留喺身上嘅記號咧就係聖靈啊嘛。咁我哋每一次係透過重演翻呢個立約嘅儀式，提醒翻我哋係邊一個人。嗱，呢個就係聖禮嘅意義。咁所以其實我哋今日基督教入邊有洗禮有聖餐咧，其實就係因為我哋同神有約㗎。冇約嘅關係咧，我哋係冇呢兩個禮嘅需要嘅，唔係純粹為咗我哋開心，唔係純粹話耶穌佢咁啱拎起個餅，咁啱拎起個杯，所以我哋要咁做咯咁樣，唔係嘅，係成件事係由舊約到今日一直如此嘅。嗱，我哋係好有根有基。嗱，所以其實我今日好想同大家表達嘅，或者叫做將我哋讀經入邊有一樣嘢我想拆解一下，就係其實我哋係作為一個立約嘅子民咧，其實我哋係一個好多時候咧，我哋係純粹覺得基督徒呢個身份咧係一個個人嘅認信，係一個好似係一個宗教信仰，好個好即係點講咧？我成日形容為咧，即係我哋如果你啲我哋讀書嗰陣啦，每一個學生都有個手冊㗎嘛，係咪？或者我唔知我哋嘅 ID 卡冇呢樣嘢，但係如果我哋 ID 卡有個宗教信仰嘅嗰一欄嘅時候，我哋係咪只係覺得我哋個信仰只係我哋嘅宗教信仰，或者我哋嘅個人資料表嘅其中一欄咁簡單咧？佢係咪我整個人嘅身份？係咪帶領住我整個人身份一個好重要嘅嘢咧？彼得前書一個好重要嘅經文，我哋係被揀選嘅族類，係有君尊嘅祭司，係聖潔嘅國度，係屬神嘅子民。嗱，呢四個嘅身份咧，都係同立約有關。我哋係被神揀選去同佢立約嘅人，我哋亦都係我哋嘅群體係一個君尊。點解係君尊啊？因為耶和華係王啊嘛。
我哋亦都係將人帶到神面前嘅祭司啦。我哋係神聖嘅國度。點解神聖嘅國度係有神同我哋同在？咁點解神會同我哋同在啊？因為有約嘅關係咯。咁而我哋就係屬神嘅子民，所以我哋整個點解教會、點解基督徒係同神有呢個關係，係因為我哋就係一個有約嘅人，我哋可以好有底氣咁同人講話，我係屬於神嘅，我哋係神嘅子民，唔係同人吹水嘅。啊，呢個係好重要嘅。從前而我哋通常咧就背彼得前書2章9節啦，但係10節都好重要。從前唔係子民嚟嘅，今日我哋成為咗子民。從前我哋都冇被神憐憫啊，我哋今日被神憐憫，可以成為咗上帝約入邊嘅一個部分。嗱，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某程度上嘅底氣。我哋神同人之間有個好重要嘅基礎。其實某程度上咧。呢個係幫助緊我哋。如果我唔知道大家有冇人去經歷過，或者唔知之後會唔會經歷同神嘅信心軟弱嘅時候。我哋好多時候咧喺教會入邊咧，我成日即係有好多人就會話啊，我同神嘅關係唔係幾好啊。我覺得即係我同神即係好似最近即係好似個信心啲軟弱啊。咁通常你問佢咁咩叫信心軟弱咧，其實佢都唔係好識答嘅。即係我哋自己都唔係好識答嘅。即係調翻轉人哋問你啊，你同神嘅信心強唔強啊？即係我哋唔識得講嘅。但係其實當我哋面對可能我哋喺啲信仰上面，我哋有啲疑惑啦。或者有啲我哋唔係好清楚咧，其實咧，我哋可以翻去個約嘅入邊，我哋可以呼求神。我哋同神呢個立約嘅關係咧，係基本上甩唔開嘅，因為神同我哋已經立咗約，我哋進入咗約嘅入邊啦，我哋有聖靈同在啦。所以神係非常樂意咧去聽我哋禱告，佢非常樂意咧去愛我哋每一個子民。當我哋即係有呢一個嘅信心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翻到神嘅身邊。咦我 delete 咗一張，我仲有一張嘅，其實嗰張咧就係講緊歷代志下即係若是我的子民謙卑禱告尋求我的面，即係承認他的過犯，即係遠離一切嘅邪行。即係我背緊首詩歌出嚟，大家如果好記得嘅話咧，就係歷代志下第7章第14節。嗰一節咧就係講緊即係當我名下嘅子民佢能夠謙卑禱告，會即係轉離佢嘅惡行啦。即係佢就必喺天上垂聽佢哋嘅禱告，醫治佢哋嘅土地。神係應許咗我哋每一個人，佢係會咁樣對待我哋。但係我哋好多時候咧對呢啲嘅概念，我哋好似好虛，覺得神講咗係咪真㗎？但係如果我哋翻去約嘅基礎咧，成本聖經咧，其實佢都係證明緊咧，神係一個守約施慈愛嘅神嚟嘅。神係一個守約施慈愛嘅神。點解我哋會強調叫守約施慈愛？就係因為成本聖經都係講緊，喂，人當神同人立咗約之後，因為創世記啫嘛，好開頭啫嘛。立咗約之後即係本身人應該有啲義務做啦。咁但係你睇人嘅本相就係當去到以撒、雅各，哇，雅各啲仔女咁樣嘅，跟住以色列咁樣嘅，建立咗國家又咁樣嘅。跟住我哋就覺得哇，好崩潰啦，好崩潰啦！咁但係其實喺神嘅眼中，神用緊成本舊約嘅時間去不斷幫助以色列民，差遣一啲先知去到呼喚佢哋回轉。其實點解要回轉啊？因為回轉去讓到佢哋知道咧，佢哋同神係立約嘅子民嘅關係。其實如果我哋成日喺度問緊話，即係違約有冇後果啊？梗係有後果啦。但係神佢係每時每刻佢想我哋翻去個約度嘅。所以點解叫回轉啊？係因為你唔遵行我個約。你可以用一個角度就係諗，其實上帝就好似即係大家都好多人結咗婚喺度，兩公婆咁樣，即係兩公婆關係唔好，咁個老婆啊，出邊係唔知鬼混又好，乜鬼都好，即係或者老公出去鬼混咧，即係我唔講啦，即係是但一邊都有可能。咁但係現代人嘅諗法就係，喂，你唔好遵行個約啊嘛，違約啊嘛，反面咯，咁樣就拜拜。但係神唔係咁喎，
神係當你走離開嘅時候，喂，嗱我哋立咗約㗎，你肯翻嚟嘅話，你只要肯翻嚟嘅話，我哋繼續係你老公啊，你係我老婆啊。即係如果我係用呢句説法去講咧，即係我哋要作佢嘅子民，佢要作我哋嘅神咧，即係你兩公婆係咁講啊，你係我老公，我係你老婆啊，你咁樣，即係咁樣嘅嘢嘅。即係其實點解啊？係因為呼喚翻我哋係一個點樣嘅關係？神好想我哋 restore 翻呢個關係。嗱，我哋傳福音嘅時候就係成日話，神同人嘅關係因為罪去隔絕咗啊嘛，就係因為我哋有罪，所以我哋轉離咗神啊嘛。但係我哋本身應該係活喺神嘅約嘅入邊，神亦都好想我哋活喺佢嘅約嘅入邊。我哋翻去神嘅身邊，我哋咧就能夠活喺神嘅約嘅底下。所以咧，其實我哋今日嘅身份作為一個立約嘅子民咧，係好紮實嘅，係可以好紮實嘅。我唔知道大家有冇時候有可能你幫助緊一啲經歷緊困難嘅人啦，或者係即係幫助緊幫助緊自己啦，面對緊自己生命嘅軟弱啦。但係我諗好重要嘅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其實係一個好有根基嘅一個信仰。我哋嘅神咧係有歷史嘅。佢唔係神話故事，我哋好多時候咧，即係好多人當宗教信仰係你信緊一啲神話故事。其實我哋嘅神從來都唔係神話故事嚟。我哋嘅神係真係喺歷史度臨在，建立咗以色列一個嘅民族。然後佢唔係我哋憑空想象出嚟嘅。我哋今日有好多嘢都係憑空想象，係 AI gen 到出嚟嘅神，即係只有可能 AI 有個信仰出到嚟都唔定，可能好似已經出緊。佢冇任何一刻咧係放棄佢嘅應許，就算我哋幾咁背叛、幾咁犯錯、幾咁遠離佢都好，當我哋肯翻去佢身邊咧，佢就繼續願意成為聽我哋禱告嘅神。我哋呢個信仰有歷史，我哋嘅信仰有現在。我哋今日我好中意一首詩歌，我好中意因他活着呢首詩歌，因為唔係就係復活節唱嘅，因為神係活着嘅神，神係生嘅。咩意思啊？你唔好當神係死咁樣嘅，即係第一嘅就係你覺得神係阿牧師啱啱先講得好好嘅一樣嘢就係你覺得神最好唔好搞我，你最好當神係死嘅。即係廣東話好傳神嘅呢樣嘢，即係佢唔需要係死嘅，但係你可以當佢係死噶嘛，係咪？即係我哋好常當嗰個人死啊，唔聽佢講嘢啦。但係我哋今日神就同你講，你唔好當我死啊，我仲生勾喺度。我係生勾喺度噶，我好想聽你嘅祈禱，我好想聽你去分享你嘅嘢，好想咧即係同你一齊行，好想帶領你嘅人生。所以其實我哋今日現在 here and now 係好真實，有上帝同我哋一齊，佢會聽我哋禱告呼求。我哋嘅信仰都係一個有未來嘅信仰，因為神最終嘅應許係佢即係亞伯拉罕嘅應許，其實實現咗未咧？未實現得晒㗎。即係天下萬國都要因即係亞伯拉罕得福，其實呢個福氣未去到全世界。我哋今日嘅理解就係傳福音啦，但係其實神亦都會將來係會將呢一樣神好想達成嘅使命咧，去到將整個世界咧去到更新。我哋今日咧就係按住神嘅應許等候主宰。咁當然等候就唔係坐喺度啦，等候都要去傳福音啦，等候咧要去即係見證神啦，等候都要更新自己嘅生命。我哋係帶住呢個盼望去面對我哋嘅未來。所以我哋嘅信仰係因為呢個約嘅緣故，有歷史、有現在、有未來嘅。咁同埋咧，呢個係有個人義務嘅信仰嚟嘅。我哋好多時候咧，因為我哋冇約呢一樣嘢，即係當然我覺得我哋現代人，你話咁約係咪即係我哋信耶穌要簽 contract 啊咁樣？有我曾經試過嘅，我有群體真係試過，好似要人簽 contract 咁樣。不過咁咪就係好似行緊舊約條嘅路，去證明你係一個毀約嘅人咯，係咪？即係一簽親 contract 通常都冇好嘢噶啦。你簽親，你試下一年後你同神立約嗰啲嘢，你九成九你都係搞唔掂，即係9成9你都係轉嚟。咁所以都係唔好做啲反駁自己嘅嘢，係咪？但係你就要好清楚你自己應該做啲咩咯，唔係話嗰樣嘢冇用，係嗰樣嘢提醒你，你可以繼續做得好啲，上帝繼續喺度嘅。咁你係有個人義務㗎嚇，即係所以唔好淨係諗住，唉，我放棄得㗎啦，即係任由自己人生嚇，即係去多啲地方玩，咁唔係淨係咁。
咁同埋一個有記號嘅信仰。我哋點解有聖餐？點解有洗禮？係提醒緊我哋係個邊個，係一個乜嘢人嚟？而且我哋嘅信仰係直到永遠，所以今日咧就即係嘗試用呢個角度啦，去同大家講立約同埋我哋今日嘅身份嘅嘢。咁啊，下一堂就講嗱，呢個未下定論啊，即係咪真係繼續講律法定係講其他嘢咧？咁我呢個禮拜我再禱告尋求下啦嚇，即係但係即係我哋下一堂咧就會都係類似咁樣去探討一啲整本聖經脈絡嘅內容嘅嘢。所以呢幾堂咧，我都鼓勵大家你可以擺定本聖經喺度咧，即係隨時可以掀嘅。咁都總算係咁，因為我呢一堂咧本身我香港教咧，我教2個鐘咁但係我已經好成功地濃縮到去呢個時間啦。咁啊1個鐘頭鬆啲啫。好，我哋喺度停咗先。咁啊完咗再問問題。係啦，好，咁我哋喺度停下，我哋喺度禱告結束。主，我哋多謝你，你俾我哋有呢個時間，我哋咧可以聽你嘅話語，我哋咧可以去透過即係立約呢一樣嘢咧，去思考神同人嘅關係。係啊，主要其實我哋可能我哋仲係有好多嘅疑惑，對於主你同我哋立約嘅關係，或者我哋點樣可以去即係明白到或者叫做履行到我哋喺我哋嘅生活入邊。但係主要我懇求你，就好似即係更新嘅入邊提到咧，你去藉住聖靈去到改變我哋嘅內心。主要係啊，我哋其實都需要咧，將我哋嘅石心去拿走。好多時候咧，可能呢個石心係我哋過往人生好長嘅時間，我哋有好多嘅攔阻，好多個罪咧去束縛住我哋咧，冇辦法咧去完完全全去跟從神、聽從神，甚至我哋都唔願意去靈修親近主，我哋冇試過去真真正正聽到聖靈嘅聲音。但係我哋主要懇求你，藉住我哋今日去到新約嘅時期，我哋去到聖靈嘅時期。我哋咧能夠透過聖靈咧去到與主你去親近嘅時候咧，求上帝你正如你嘅約入邊提及到，當我哋願意回轉歸向你嘅時候，你就願意成為我哋嘅神，我哋亦都會成為你嘅子民，你會聽我哋嘅禱告，你會指引我哋，你會教導我哋。所以神啊，求你藉住呢啲嘅嘢堅固我哋嘅信心。可能我哋好多時間，我哋咧俾世俗好多嘢咧都去搞動我哋咧，對我哋基督徒嘅身份咧都好多嘅即係疑惑。但我哋求主你藉住聖靈你嘅同在，時刻幫助我哋去明白我哋係一個點樣嘅人，我哋咧可以帶住呢一個身份點樣繼續活落去。求主帶領我哋，垂聽我哋祈禱。以上祈禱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名字，阿門。